酸酸辣辣，夏天嘅味道。我哋今日呢度有1斤嘅雞髀扒，我哋將佢大概切大嚿少少吓，一塊嘅話切3嚿，咁樣食起嚟爽啲。俾啲靚生抽、蠔油、芝麻油，俾啲糖、鹽，半斤仔就夠，生粉2羹。你刨少少檸檬嗰個黃色嘅皮出嚟，盡量唔好刨到啲白色嘅，刨得到個澀啦。切成幼啲嘅絲。加啲落去，增加下個雞嘅風味。醃佢15分鐘，少少乾葱，些少檸檬片，盡量切薄啲，亦都唔好有核。咁樣檸檬出味啲，又冇咁容易澀啊。今次呢，我哋油要俾多少少。嗱，有雞皮嘅向下面，因為醃嘅時候落咗少少糖、豉油、蠔油呢啲呢，煎起身好容易燶嘅。煎嘅時候唔好一下子太大火，煎香咗一面先幫佢另外一邊反面啊！一定要將佢煎透、煎香，睇下煎到金金香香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用鑊裏面嘅油，先爆香啲乾葱、蒜蓉，兜一兜。怕油嘅可以避咗啲油佢啊嚇。我哋落主料檸檬、辣椒，大量嘅芫茜，兜勻佢。落咗檸檬就唔好炒咁耐啦，輕輕兜2下就得噶啦。咪先兜得耐呢，佢會澀嘅。幫佢提一提先。搞掂。呢一個超級香同埋開胃嘅檸檬雞髀，邊個夏天唔中意食？點個讚再走啦！美貝粉絲正到你唔信啊，索晒啲鮮味啊！哦，邊度啊，姐姐？有水水係咪啊？家姐要抹水水咯喎，我哋好乖啊，因為係啊，你今晚想食蝦蝦同埋嗰個貝啊嘛，啱啱嗰個蝦漏水啊女。呢度半斤蝦，老公佢剪咗個蝦頭佢。剪到佢隻眼下邊嗰度就得啦，等佢焗嘅時候出少少味啫嘛。但係呢啲超大美貝咁大隻嘅，特別好食嘅，口感唔一樣。出面有少少泥嘅，最好就擦一擦佢。噴少少油先，唔好多啊，因為一陣間仲會俾牛油啊。俾啲蒜蓉，俾少少辣椒，食唔得辣就唔好落，唔緊要嘅。兜一兜香啲蒜蓉先，啱啱浸好嘅粉絲落埋落去，唔使擎太乾水嘅，呢度2紮。呢個時候落少少牛油，平咁樣鋪喺個底度，將我哋嘅蝦同貝倒晒落去個面度，避一圈雞汁，冇開落蠔油啊嚇，2圈豉油，半斤仔糖調下味，好吸蓋。如果你嘅貝或者蝦比較多嘅，可以途中加少少水，以免嗰個粉絲窿底。OK， 哇，開得啱啱好，你可以撩一撩佢。而家裏面啲粉絲索晒呢啲貝同蝦嘅香味噶啦，將啲味道撩一撩勻就得噶啦。我哋撒一把葱，撒啲芫茜，再俾少少辣椒襯襯色，搞掂。係啦，啊個粉絲索晒啲鮮味。OK，上菜。今日等嗰啲唔識蒸魚嘅朋友睇下點樣浸都好食嘅蒸。好，切少少薑，一陣間攞嚟浸魚啊！呢個咩葱，都咁大個袋拎過嚟，我以為情人節收花啊！俾少少葱嘅中段，呢啲一陣間煮豉油嘅，呢啲一陣間攞嚟浸魚。浸之前呢，用少少花生油拉去抹下先。花生油嘅香呢，會辟咗佢少少腥。浸嘅時候呢，可以保護到個魚嘅水分啊！喂，劃過我塊面，整啲攣葱，整葱絲同整葱粒完全係2個味嚟嘅，葱段都唔夠呢一個香。水滾，我哋放葱段同埋薑片落去，攞出我嘅祖傳調味罐，落斤鹽，倉魚，擠少少花生油添。好，然後嚟拉佢翻個靚面，唔得啊，講錯嘢啊！順佢啊，然後係我阿公啊，順德人嚟嘅，由細到大我哋反轉條魚都要講順佢，翻細火煮4分鐘，4分鐘之後就關火，關火之後再浸5分鐘。好，我哋俾少少油，炒啲葱粒，炒一炒佢，少少蠔油，一啲啲仔下，生抽、水。蒸魚豉油必定係偏甜噶啦，隔咗啲葱佢。呢個蒸魚豉油好味過你買。好，夠鐘，擎乾水啦佢，去，搞掂，揀翻啲葱薑嗰啲出嚟。好，將呢個整好咗嘅豉油淋喺旁邊，
煮滾個油佢啊嚇！你而家將啲葱絲靚靚仔仔咁樣鋪喺上面先，咗個油淋上去。蒸魚一定要淋熱油先至香啊！咁靚嘅浸魚就上碟啦，點個讚再走啦！今日同大家整一個海鮮黃金湯。老公話你啲蝦同啲蝦頭要用搣㗎吓，唔好切，咁樣嗰啲蝦膏呢，啱啱煎先會出嚟嘅。豬皮肥豬肉仲要唔要啊？放喺速凍琉璃炸豬油啊，唔好掉咗佢。將揸肉啊啲手指收埋嚟，咁樣個關節嚟頂住把刀，咁就唔會切到手啊。啲菇唔要個定啊，切晒佢得噶啦，然後搣開佢一條條，多少少啊，因為我哋要煮出一個蝦頭油啊。放嚿薑同啲蝦頭一齊爆咗佢，一個皮蛋，一個鹹蛋，推開佢。啲蝦頭咧熟咗咧，噏下佢，等佢出味啊！啲蝦頭油逼出嚟，加水，煮個高湯底出嚟先。我哋個豆腐切成小粒粒啊，咚咚。小方塊，小方塊，好，我哋成個湯滾起咗啦，就將啲薑啊同啱啱嗰啲蝦頭撈翻起佢，撈起身嘅時候壓一壓，等啲蝦頭嘅鮮味同精華跌翻去個湯度，趁佢叭叭滾啊，我哋就落咗啲肉片先，攪散咗啲肉片之後就放埋啲菇，然後將豆腐加埋落去，再次等佢煮滾，鹽、雞汁調個味，啲蝦仁放埋落去，我老公啱啱辛勤勞動嘅呢個半斤蝦嘅肉放咗落去呢，就唔好太大火煮啦，因為細細火慢慢浸呢，都好容易浸得熟嘅。關火落埋啲芫茜，不一斤食有湯有料，可以泡飯，可以當湯食，你嘅減脂餐都啱晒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飲啖湯鮮到咩咁啊！食個市面，我老豆教我嘅絲瓜呢，就要刮，你刨得佢深呢，佢又冇咗呢啲青嗰啲絲瓜味，又唔香，淨係批咗呢一啲衣呢，裏面呢一度又仲係好鹹，所以呢，絲瓜刮呢就最好食噶。夏天食絲瓜好甜，啖湯都甜埋。滾刀切咗佢，兩片仔薑。好，我哋切少少肉片，想淋滑啲嘅，但又唔好咁肥，我哋就揀梅柳啊、梅頭啊就 OK 噶啦吓。蠔油、豉油，將佢醃入味啊，醃15分鐘。市場買啲蠔啊，始終冇我啲蠔咁靚。我哋洗生蠔揾嗰啲咁樣嘅喱就得啦，啲污糟嘢沖走晒。俾少少油，好，薑片、蒜蓉，爆一爆香先。然後將我哋啱啱醃咗嘅肉放埋落去，落咗生抽蠔油醃嘅肉呢，炒嘅時候就會比較容易燶底嘅，所以大家就要小心啲啊。炒到斷生之後就落埋絲瓜，落咗絲瓜之後呢，我哋落2碗滾水，糖少少。提先，鹽要俾一羹，太大個湯啦。再俾一羹蒸魚豉油。嗱，呢一個麵線，你冇睇咁薄薄啊吓，會繁衍噶呢啲，落一汁仔就夠食噶啦，2個人食都夠。生蠔落埋落去，等佢軟咗之後就撩鬆佢啊吓，唔好睇少呢一汁麵啊，食嘅時候會無限放大嘅。但係呢一種麵呢，唔中意食有口感嘅人唔會中意食嘅，佢呢一種麵就係爛白白嘅，但係就細細條，好索汁吓，所以個湯整得鮮味咧，煮呢一種線麵就特別好食嘅。麻油都係落翻把小蔥花啦，哇，飲啖湯鮮到咩咁啊！再食個線麵，正，點個讚再走啦！一見到呢啲組合，又係啱晒我哋女仔嚟 M 前後飲嘅湯水啦。啲瘦肉咧，我哋就剁咗佢先，好似浸瘦肉水咁樣。平時啊，即係食肉餅啊，攪爛嗰啲肉咪唔好食嘅，要手剁先好食噶嘛。我教你哋，你哋去市場咧，人哋咪有絞肉機嘅，你叫佢攪一次先，攪一下咧，佢就唔係好爛嘅啫，肉絲咁樣樣嘅啫。攪2下咧就溶晒噶啦。你叫佢攪第一下，自己再翻嚟剁，咁就剁得快好多噶啦。剁完之後，我哋就咁樣捏成一個扁扁嘅波，咁就得啦。咁豬潤咧，其實都有豬潤水嘅。以前人哋食豬潤水咧，都有剁溶晒佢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即係講求健康啲，咁就驚嘌呤高，就唔將豬潤剁太碎啦。咁我哋將佢切細少少就算啦吓，唔好切太厚片，因為呢啲豬潤咧，你唔係淨係為咗食佢嘅，主要係想等佢呢啲裏面呢啲血啊呢啲嘢煮咗落個湯度。食豬潤咧，對我哋女仔好好嘅。呢個水唔可以落熱水嘅吓，呢一嚿肉餅放落去先，咁樣煮佢先唔散嘅。好，然後吸過。
俾一則桂圓肉，俾少少黨參，俾啲北芪，唔好多啊，多好重味啊。咁仲有紅棗，嗱呢個無花果。紅棗我哋記得要剪一剪佢吓，唔要核，剪咗粒核佢。好，滾啦，放埋啲豬膶落去啊。大滾之後呢，我哋就記得將呢一啲泡泡下撈乾淨，撈到個湯要清嘅。好，然後將呢啲藥材放埋落去，然後呢就再吸蓋。吸蓋之後呢，大概要煮佢半個鐘嘅，要等裏面嗰啲啱我哋落嗰啲嘢出味啊。OK， 哇！呢個湯係好清嘅，好清啊！佢而家呢係好清甜噶，所以唔好落其他嘢，就俾少少鹽調下味就得噶啦。我哋平時小朋友吓，而家小朋友10零歲小朋友又好啱飲啦。然後我哋每個月女仔姨媽前後亦都係好啱飲嘅吓，可以姨媽前後嗰個星期煲2次嚟飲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中意食糯糯滋滋嘅，今日呢個啱晒。糯米粉3殼糯米粉，半殼生粉，即係粟米澱粉啊，半殼仔油，大半殼嘅白砂糖，俾適量嘅桂花，放1盒牛奶落去，撩勻佢啊吓，壓下佢睇下有冇顆粒啊吓，炒到咁樣呢個糊好均勻啦，咁就可以開火炒啦。開咗火之後就唔好爛啦吓，一結團呢，你就要好快手噶啦。新手整嘅話，火記得唔好開太大。驚險嘅時刻準備出現啦，開始結粒粒啦，唔使驚啊吓，唔可以氣餒，繼續努力。成功同失敗就係一瞬間，欣欣加油！成個過程只需要10分半鐘，都唔想叫大佬。體諒下啲中老年人先得㗎。OK， 輕輕炒少少糯米粉備用啊吓，鋪少少糯米粉喺度，你將佢搓成團啊。切嘅時候我哋就咁樣打3角形切啊吓，切好之後我哋就靚靚咁樣裝起佢就。求其執嚿起身一拉嗱，攞滋滋嘅吓，就咁食又好食。想食甜啲呢，點啲桂花蜜糖食仲正。話非食點心咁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無論係熱食定係凍食，呢一個雪耳粟米百合糖水都係大人小朋友個個都中意啊！切啲粟米粒粒出嚟，其實搣粒粒都唔難嘅，但係我哋今次就唔搣啦，我哋可以用切，因為呢，我哋煲呢個糖水，所以個糖水裏面更加有粟米味啊！呢條心唔好掉，最甜就係呢條心。買粟米呢，我哋記得揀呢啲啊，金銀粟，有黃有白嘅呢啲最甜啊！我哋浸個雪耳先，啲粟米心放落去先，跟住我啲百合俾啲乾百合落去，煲咗水先一齊。秋天、夏天、冬天，一年4季都好啱食雪耳嘅。然後我哋就剪碎佢就得啦，唔好要中間黃色呢一個心，佢將粟米心裏面嗰啲甜味啊，全部都煲晒出嚟啦。好，煲到佢出晒味啦，就可以將啲粟米心撈翻起啦，將啲雪耳放埋落去，粟米都放埋落去。糖水入味呢，糖就一定要早放㗎。今日放嘅係冰糖啊，最後先放呢，裏面嗰啲嘢就冇咁好味噶啦。水唔使太多，因為我哋最後仲會加牛奶嘅，所以就咁樣將佢煲結就得噶啦。煲到佢裏面已經開始綿滑啦，你睇下，今日呢就用3媽淡奶，冇淡奶呢，你就落純牛奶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呢，3媽淡奶呢，整起身就香啲。哇！不滿俾阿妹先，最中意食粟米，粟米百合雪耳嘅清爽清潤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